仲有就係可能有啲聽力咧有少少障礙嘅，我哋都可以加翻2個呢個耳管，直接咁樣戴翻上去，佢就會起到嗰個戴住耳機嘅感覺，即係佢會擴音擴到好大聲。等等，佢戴咗之後就係咁樣嘅，咁你戴上去都唔會有影響嘅，但係佢啲聲音咧就全部會由呢個位置到我哋耳朵入邊，咁聽嘅話就會比較清晰啲咯。係，咁呢副就係我哋今日介紹嘅Loki 眼鏡，如果有需要嘅朋友可以過嚟試下，睇下佢個效果點樣。Loki 呢個咧，佢係第一隻出咗係有粵語嘅，即係比較適合香港嘅朋友們用。咁粵語都係比較通片啲，香港嘅人比較多啲。係，好，咁 Loki 我哋今日就介紹到呢度，拜拜。